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，我哋依家喺廣州地鐵1號線陳家子站 B 出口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去龍津東路度掃街狂食嘅，會係一期龍津東路最全面嘅美食展覽嚟㗎。Let's go！ 咁喺 B 出口一出嚟咧，呢度咧橙色好多建築，呢度咧即係楊鋪嗰個美食廣場啦。咁我哋咧係要先過對面馬路嘅，過馬路去咯。過到對面馬路咧，已經見到啦，好多茶飲店啊！我話上市各式茶飲店喺呢頭嘅話，呢度係最齊全嘅。而家行緊呢條咧係康王東路，因為呢個商場比較舊啊，可能租金比較平啦，所以有咩新嘅茶店開咧，呢頭係會選擇喺呢個商場度開嘅。而前面嗰個商場咧就矜貴啲啦。嗰個咧就叫晴光會，咁係屬於呢邊比較早期嘅豪宅盤嚟嘅，上面都係大平層嚟㗎，咁話獨立電梯添㗎。晴光會地下一層咧係有為數不多嘅家樂福嘅，不過而家咧都執咗笠啦。間樓下開咗間蛋撻王，我覺得蛋撻王嘅蛋撻雖然好食啊，但係只限於新鮮出爐嗰陣時喎。佢睇到佢啱捧出嚟，買得過㗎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條路一直行，而家好興嘅蛋仔排隊啦，所以佢擺咗好大隻蛋仔喺度。咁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咧，其實行冇幾遠咧就可以去到上下九步行街㗎啦。左手邊呢間麥理堂咧，以前出名咧係做蛋撻好食嘅，不過而家品質咧就差咗好多啦，唔建議再回購啊。咁佢係有段故嘅，劇情太複雜啦，有興趣嘅話我先下次展開一下啦。咁我哋咧就左轉繼續行，而家轉入咗呢條咧就係龍津東路啦，開始我哋嘅美食掃街行啦。一入到嚟見到啦，好多人都入咗去啊！陸記腸粉啊，呢邊嘅一間老店，咪有唔少街坊都會過嚟食嘅，出品都可以㗎。睇幾滿人就知啦 ，OK 嘅。陸記做嘅係布拉腸嘅喎，太多人啦，我揾個地方食個早餐先。西華路美食多係人都知啦，龍津路呢邊其實都有唔少㗎，而且呢邊生活氣息會更加濃重一啲啊。嗰種西關大屋趟籠門之間咧，夾雜住呢啲好 local 嘅家具小店。我哋早期買家私咧，冇家私城嗰時咧，就喺呢啲地方度買㗎啦。呢邊沿途咧，全部都係騎樓街嚟㗎喎。跳過咗早餐，好快會見到嘅咧就係食正餐嘅店啦。首先見到嘅呢間咧就係雲騰砂鍋粥啦。咁佢係夜晚先開門嘅，係一到夜晚咧就會大排長龍嗰種啊，好受歡迎嘅一間店。如果係想要嚟食呢間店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早啲嚟排隊啦。出品係幾好嘅，不過而家咧性價比就一般啦。你睇好而家嘅價格啦，升咗唔少㗎。咁而喺佢隔離嘅咧係湯氏美食，對黃鱔飯好正宗㗎，出品好好。以前咧就冇咩人嚟排隊，今年咧就開始成日都話要排隊喎。咁一排仲話要半個鐘以上喎，唉！如果係排半個鐘以內嘅話咧，我係會考慮嘅。太耐嘅話，我就覺得冇必要啦。除咗台山黃鱔飯、潮汕砂鍋粥之外咧，梗唔少得嘅一個粵菜嘅代表啦，煲仔飯。咁呢間超記煲仔飯咧出品嘅話，都算係比較好嘅煲仔飯啦。特別係以前仲喺接管亭星光花園嗰陣時嘅出品啦，超級正。不過咧，而家係差咗唔少㗎。但係除咗超記之外咧，我覺得萬興啊、日日美食啊、廟街啊，都係值得去食嘅。如果漏咗講其他好食嘅煲仔飯店啊，歡迎各位觀眾留言補充哦。好繁榮啊！今日係工作日嘅早上10點鐘左緊啊，好忙碌嘅街道啊！咁玉器城下邊咧係有間麗豐嘅，算係呢條街上面比較大嘅酒店啦。咁喺麗豐嘅對面咧，就係有成148年歷史嘅榮華樓啦，係廣州為數不多嘅粵劇茶樓啊。咁佢嘅粵曲咧係安排喺3樓度嘅。
咁啊，下晝嘅1點半鐘開始唱啦。以前咧就係雲峰駐場嘅，依家咧就換咗。咁啊，聽講咧3樓而家係禁煙嘅添。下次幫大家過嚟試下水啊！睇下係咪先？前榮華樓最出名嘅咧就賣餅嘅，話餅香傳千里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唔試佢啲餅啦，試佢隔離嗰間啦，係一間由老夫妻經營嘅店啊，已經開咗幾十年㗎啦。咁佢細種咧係5蚊計嘅，加料種咧係9蚊嘅，加料咧就好食好多嘅。不過咧就建議帶定現金過嚟消費啊，因為老人家咧就唔想話攞住手機去掃嚟掃去俾錢啊，中意現金多啲。呢個咧就價值9蚊嘅加料種，呢度咧係一半嚟嘅。你叫佢拆嘅話咧，可以選擇分埋半嘅，分咗半咧就睇得清啦。佢俾咗鹹蛋黃同埋豬肉嘅，黃黃地色嘅呢啲咧就係剝殼綠豆啦。咁啊啲米睇起身咧就煲得好腍㗎啦已經。啊，仲有啲花生添喎。好啦，我就開始食我早餐先，趁熱食啊。咩種嘅口感咧就比較軟啦。咩綠豆俾得好多啊！咁啊食完早餐啦，過翻嚟呢邊，咩榮華樓隔離呢條咧就係翼巷啦，已經有成200年歷史嘅。咁啊巷仔雖小啊，但係已經貼足對聯嘅啦，好有氛圍。啱日行入嚟咧係好似街市咁樣嘅，都係啲街坊過嚟。呢段路咧就唔闊，但係因為實在太過繁榮啊，所以行起身咧要避讓一下咯，唔好發得睇。咁行又冇幾遠咧，就呢間啦，常記藤器。咁啊，成屋都係啲藤產品啊，我哋又去睇一睇先。咦，早晨啊，有冇藤隻買啊？有啊，質量最靚嘅。啊，係上黃定係上白？上白。哦，上白係最靚嘅。上黃就最靚。全部都係手工織嘅。嗯。係啊。只要你仲做緊，可以修補一下喎。可以修補就 OK。呢隻係上白。正常使用嘅話，十零20年絕對得㗎。哦，10零20年都低估啦！我細個瞓到而家30、40年啦。係，我哋睇睇個顏色睇真係靚仔先。嗯。我係幾可以啊！呢隻。好靚嘅。係啊，夠柔軟係，夠韌性。呢隻1100，最貴呢隻。啊，最平嗰隻800。呢隻係上白。係啊。嗯。味係冇咩味嘅。係啊。實有啲糖味㗎，嗰啲細細嘅冇事。係啊。同我哋做頭冇落嘅嘢㗎。好。嗱，呢啲係平啲嘅。啊，呢隻就好明顯啦。啲料。嗯。識啲揀得冇咁筍。佢一個質量一個色澤啦，揀得純啲，啲藤靚啲嘅就貴啲咯。佢一級級揀出嚟呢個低色啲咯，色低啲咯。咁噶啦，嗱佢張把攞得出嚟耐，佢冇人氣佢就有啲啞色噶啦。呢天然嘅就瞓起身就舒服啲，唔驚話過敏嗰啲咩聲。係有藤香味嘅，係 OK。我就驚話你哋手勢係最靚嘅，所以就過嚟睇一睇先。啊，佛山嗰邊都有。都唔多噶啦。啊。嗰度出嚟。枕頭啦，嗰啲咯。係咯。有好多。其實如果枕頭做嘅話，有冇得定製個高度㗎？有8公分、10公分啊，呢度6公分啦。係啦，好多如果頸椎唔舒服嗰啲人啊，呢個適合噶啦。如果手工織咧就有平有貴，呢隻就要80蚊。好嘅，好嘅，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我掛埋先。好啊，哇，仲有首藏頭詩添喎。梁雁常藤藝發芳香，好犀利啊！咁我哋等陣轉頭再翻嚟食呢間和盛糖水啊，呢邊嘅老店嚟嘅。咁啊，前面呢間係蛋卷喎，咁佢咧係做手製蛋卷嘅，不過有好多個口味嘅喎。咁啊按斤賣嘅，一斤咧係30蚊，有袋裝嘅，袋裝咧就半斤嘅15蚊一袋。而家整緊嘅咩啊？整嘅肉鬆嘅，肉鬆味㗎。咁如果要原味嘅話咧？呢度呢個少少暖。俾半斤啦，原味嘅。多謝先，多謝。好，消費完畢。整一份半斤咁樣要大概要幾耐㗎？大概5、6分鐘到。你識唔識？你綁住袋口上翻放得15日到。袋口喎，唔係唔綁佢腍嘅，咁嘅天氣。要嘅咧係原味，佢仲有紫菜啊、花生啊、肉鬆味嘅。咁你睇到咧上面啲花紋咧係唔同機制嗰啲嘅。咁我試翻下啦。哇，
真係特別酥脆啊！咁佢蛋味好濃嘅，係唔甜嗰種嚟嘅。咁旁邊咧係鈕扣廠，仲有佢以前嘅廣告語喺度喎。咁啊鈕扣廠隔離咧就係菜根香的係齋滷味啦，咁係開咗30幾年嘅小店啦。以前咧就仲有賣腐皮卷同埋雞蓉綁肚筋嘅，而家咧就得翻2樣嘢賣。睇先，齋燒鵝嘅話咧係7蚊一件嘅，齋扎蹄嘅話就7蚊一條。哦，咁各俾一條啊！嗱，豆衣啊嘛。啊，俾芝麻。我用嘅油都好靚喎，花旗。我呢個整緊扎蹄。你又知呢個扎蹄？我買住嚟食㗎嘛要，唔知我點知自己要食咩咧？我就知佢要先蒸再炸，係咪啊？唔使，蒸個幾兩個鐘咁。哦，咁佢耗時長過啊。翻條繩咁咯。哦。啲純手工嘅做，而家係好少人去做㗎啦。係咯係咯。又辛苦又揾唔到錢。係咯。即係比較傳統咁樣啦。其實同菜根香嗰邊係定係？哦。係學過下就。都中意食齋咁去。哦。識啲人教嘅啫嘛。哦。哇！咁樣一做就做咗幾廿年，佢都04年就已經執咗啦。04年執咗。係咯。我哋而家都24年啦。94年就做啊，係。94年就做啦。係啊係。哦。我哋做嗰時佢都未揸。係啊。30年啦做咗。30年啦，真係話咁快啊！大過你羹啊，食嘅嗰啲。你哋而家淨係做2款啦，冇咗嗰啲。係啊，邊做咁多？幾廿歲，而且都係好抌功夫噶嘛，呢啲炸呢個又要蒸，好嘅，好。咁呢個咧就價值7蚊雞嘅齋燒鵝啦。咁佢咧係炸過嘅腐皮嚟嘅，比較特別嘅咧係呢間比較薄啊。咁上邊咧係滲咗芝麻。我食個齋燒鵝先。酒味好香啊！因為比較薄啊，所以表面咧就比較脆。咁係鹹香口味嘅，豆香味足啦。我認為係廣州最好食嘅齋燒鵝咯。比好多要靠放醬先好食嘅咧，大概好食幾條街啦。個人經驗咧，如果打包翻屋企啊，就用空氣炸鍋炸翻下咧，再配翻壺茶，就真係完美啦。咁而呢個咧就齋扎蹄啦，都係7蚊雞一條嘅。咁佢嘅製作咧就比較麻煩，要一路捲一路炸，起鑊之後咧仲要拆繩添，因為做工複雜啊又賣唔起價錢啦，所以已經好少店鋪會做噶啦。咁我哋就試埋個齋扎蹄，咁佢好入味嘅。咁佢口感咧係同齋燒鵝唔同嘅，屬於比較紮實嘅口感，更加似肉啦，好入味嘅。咁啊又唔會話太鹹。咁我仲要冇話齋燒鵝咁油膩添，咁非常之建議過嚟一試嘅，真係已經好少見嘅小食啦。遲下咧分分鐘就冇得食噶啦。而且咧，我認為呢間啊係同領域嚟講咧廣州最好食嘅。咁前面呢間咧就係合眾腸粉店啦，咁啊號稱咧全西關最抵食嘅拉腸店啊。咁話係食腸粉咧會贈1碗白粥嘅。睇先，蛋腸5蚊，豬肉腸6蚊，誒仲有珠江腸喎7蚊。加蛋咧就加1蚊嘅。唔該，俾個6蚊嘅豬肉腸。微信收看6元。呢碗咧就贈送嘅白粥啦，鋪度都起晒米花嘅。咁啊，非常之快啦，我份豬肉腸都到咗啦。一份量都好大下㗎喎，擺少少葱、豬肉，咁我哋試下個味先啦。咁我哋食咗佢試下啦。咁呢份咧就唔算厚嘅，都幾滑下。咁啊食得出有啲米味添。咁應該冇咩點落呢燉麵啦。乜豉油嘅味道都可以。咁啲肉咧都幾滑下，不過唔係話好假滑嗰種，落粉唔會話太多嘅。食飽又有啦氣啊，就同大家講個古仔啊。
咁其實咧，齋燒我婆婆講嘅菜根香咧有段古嘅喎。咁菜根香咧最早咧起源於1920年啊，陸榮子嘅容文園素菜館嘅。咁嗰時咧係由陸榮子主持，鐵禪和尚嘅親戚戴氏家族經營嘅。咁喺1946年嗰陣時咧，鐵禪主持咧就因為同日本人話有來往啊，咁被判咗做呢個漢奸罪嘅。咁死喺倉邊路嘅看守所。因為呢件事咧，容文園咧就搬咗去中山六路，而且咧改名為呢個菜根香素食館嘅。咁改名嘅原因咧就取自於呢個明代菜根譚嘅深安茅屋韻啊，姓定菜根香。之後咧就一直經營，直到2004年10月先結業嘅。啱好嚟到下一間啦，呢個咧係金寶美食店，食客咧都係附近嘅街坊啊。咁靠住呢個薄利多銷啊，由以前嘅一個鋪位咧做到而家3個鋪位㗎啦。係咧，主要賣雲吞麵呢啲嘅。俾個正雲吞啦，細嘅。我攞號牌，好。街坊生意忙到飛起。咁久等之後咧，終於上到嚟啦。係有11粒雲吞嘅細嘅齋雲吞啊嚇。聞上去好香啊，都等到我餓啦。可能因為街坊生意啊，非常之繁忙啊，等嘅時間會比較耐一啲嘅喎。咁先價值8蚊雞嘅啫。咁上邊挑緊嗰啲咧係韭黃嚟嘅，雲吞睇上去咧都比較飽滿。唔係話嗰啲得個平嗰啲啊嚇，嗰啲皮仲多過肉嗰啲啊，佢真係薄皮嘅。好，我哋食翻下先。好啦，開餐。如果有費咧，淨係俾一個。哇！真係新鮮滾熱啊！咁最驚喜嘅咧係佢用嘅咧係新鮮豬肉嚟嘅。咁湯底咧味道係有少少偏鹹嘅，不過食得出係有落大地魚同埋蝦子嘅，冇擺味精嘅。真嘅起薄餡多啊！11粒喎，8蚊喎，貴到幾毫子一粒啫喎。如果話唯一缺點嘅話咧，就應該係雲吞入邊咧係冇包大地魚粉嘅，而且咧湯底睇落去咧，都唔算話好清，確實非常抵食啊！哇，唔得可以一間鋪變3間鋪啦。咁佢隔離咧就有另外一間好抵食嘅街坊熱捧小店啦，就係李記石磨拉腸啦。我又嚟翻份先，最平嘅咧係齋腸4蚊雞嘅，最貴嘅肉腸咧都係不過7個半啦。俾條鴛鴦啊，唔該。最貴啊就7個半啦，即點即做。微信收看7點5元。咁粥都係6蚊7蚊就有啦。哇！真係非常之抵食啊！咁佢呢度咧都係做貴東腸嘅鴛鴦腸咧，就即係豬肉加牛肉嘅。咁加雞蛋，不過加咗雞蛋之後嘅拉腸咧，由呢個少女變老人啦，所以咧就除非係食齋蛋腸啦，其他就唔係好建議加咯。會好厚啊，搞到個皮。你們看到幾點鐘呀？早上6點開到中午2點。微信收看12點5元。7個半份量巨大添啊，仲要真係好抵食。睇到啦，真係唔厚嘅，非常之薄啊嚇。咩滑唔滑鬼就食過先知啦。但係我聞到咧就已經好香嘅米味啦，唔知係咪因為石磨嘅原因啊？非常之有米香嘅感覺。啲粉漿咧睇上去應該都係冇咩點落呢啲燉麵嘅，因為冇咩嗰種膠感啊，好易斷啊。豉油俾得好足。人哋早上6點鐘開始出嚟就做啦，做到而家中午12點啊，都開始差唔多要收㗎啦。哇，開到下晝2點嘅。呢條牛肉咧睇上去咧就應該粉有啲多啦，不過7個半性價比都好高嘅。呢份菜算好大份啦，真係好好米香。開餐啦！哇，真係好米香。試埋啲肉先。滑係好滑嘅，不過粉多係真嘅，但係抵食得。咁而家共食咗2間拉腸店啦，相對嚟講咧，呢間咧嘅豉油咧會做得比啱啱嗰間更加好一啲嘅。呢邊係熟油做嘅，呢邊嘅豉油咧係甜嘅，而啱啱嗰間咧豉油咧係鹹味嘅。咁但係呢間最大嘅優勢係咩咧？哇！佢個粉真係好靚啊，好米香味，食到米香嗰種甜味嘅。
哇！真係原漿原味啊嚇，確實係食得出係石磨拉腸嚟嘅。咁如果再行入去咧就市場啦，咁我哋就折返出去，出邊咧就有好多古仔可以講嘅。好飽啊！咁佢咧就唔同西華路嗰邊年輕人小食為主，呢邊咧就真係街坊生意啦。咁開早上6點多嘅，好多都中午2點鐘到咧就關門㗎啦。主要咧係做老人家生意嘅。我仲手動衣車幫人改褲腳喎，正啊！嗱，行翻轉頭睇翻啦，每一間都依然係高爬滿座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翻轉頭啦，食翻個糖水先。整翻碗熱嘅綠豆沙啦。喺度食。做咗咁多年，個價都貼埋埋幾重啊！因為實在物價飆漲啊，冇可能一口價食一世嘅。最平嘅2蚊雞係豆漿，因為糖水嘅話最貴有8個半嘅杏仁糊，凍嘅話就會加嘅。好啦，我哋開餐先啦。佢呢度嘅綠豆沙咧就比較特別，放嘅咧係臭草同埋陳皮嘅。料就好足啦，嗱呢條咧就臭草啦。依家真係好少放臭草嘅綠豆沙啦。咁睇到綠豆都好起沙嘅，咁聞都聞到，但係陣臭草嘅味咯。臭草嘅異香咧係比較強嘅，未食過可以試一試下，真係非常之特別嘅香味。咁臭草咧又叫雲香嘅，試一試係咪小時候嘅味道先，試下先。哇！臭草隻味又幾正下喎，呢間唔會話好甜嘅。綠豆咧就有解毒嘅功效嘅，雲香咧就活血，夾埋一齊咧就更加解毒啦。但係佢帶咗少少陳皮落去嘅，和翻咗下就唔會話好涼，而且呢個熱啊都唔話好熱噶 ，OK 嘅，好食我覺得。一出嚟就地產鋪啦，又睇一睇呢度價要幾多啦，78萬就有一等啦喎，抵玩喎，成60方喎。雖然剩出嚟就得30方嘅啫。但係息俾你先78萬啫喎，好抵玩啊！一棟大家私都係158萬咋，3層啊，65方啊，有產權㗎，唔係話嗰啲小產權房嚟㗎。一房一廳總共咧4層樓高啊，100萬啊，只需要呢邊抵住啊，個個都成棟樓嚟買㗎。好，食飽飽出去逛一逛先，唔得。呢個龍津東路咧，橫掃狂食之類咧，真係我個胃都頂唔順啦，好飽啊！非常之足嘅量啊，不過係街坊熱捧嘅店啊嚇，一樣嘅價錢，不一樣嘅量啊。咁我哋而家行翻到出嚟呢度咧，咁喺呢個奕巷嘅對面咧，唔係玉器城嘅，其實玉器城咧有另外一個名㗎喎，佢咧就係龍錦大廈啦，位於呢個龍津東路嘅777號。以前咧奕巷其實係有好多賣金銀衣紙嘅店嘅，而喺佢嘅對面嘅呢個龍錦大廈咧，喺09年嘅元旦同埋12年都發生過命案㗎，而且第2單仲好驚悚添啊！所以咧就傳出咗好多個版本嘅鬼故事嘅。咁我哋而家往右手邊，沿住呢條路繼續行。咁接下嚟咧就完成一個公眾交代嘅要求先。要揾嗰條咧叫尖巷。咁我哋拍攝完之後咧，就會繼續掃街㗎啦，耽誤各位少少時間啫。喺呢邊轉入嚟咧，咁闊落呢條咧就係尖巷啦。咁我哋要揾嘅咧係尖巷嘅5號同埋8號，係觀眾曾經居住嘅地方嚟嘅。而家道路變得咁闊落啦，唔知同你記憶中有冇出入？經過咗尖巷3號之後咧，隔離呢一棟咧，樓下好似係倉庫咁樣嘅狀態咧，係尖巷5號有門牌㗎啦。咁而家咧係一個9層高嘅樓宇嚟嘅，已經加裝咗電梯，黐咗新嘅瓷磚嗰度咧就加裝嘅電梯啦。一般舊樓只要空間夠咧，係會加電梯嘅。唔知觀眾你揾唔揾到你曾經居住嗰個單位啦？咁喺5號嘅斜對面後少少咧，就係尖巷8號啦。呢個咧係而家嘅2層高嘅建築，不過每一層嘅樓高咧都特別高嘅，相當於差唔多3樓嘅級別啦。咁乍眼睇咧應該都仲係住宅嚟嘅，但係2樓咧就有種丟空狀態咯。而且1樓咧係黐咗新嘅瓷磚，2樓咧係冇搞裝修嘅。唔知睇唔睇得出觀眾曾經居住嘅痕跡？
咁啊，除咗一間街區嘅實朗你店，女翻嚟同阿媽飲茶係嘛？咁啊附近嘅全部都係住宅單位嚟嘅，住嘅大部分都係舊陣時嘅街坊，所以行過路過咧都要打聲招呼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完咗觀眾需要揾嘅嘢啦，咁啊繼續去掃街啦。我哋過對面馬路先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度咧就啱先出嚟嘅尖巷啦。咁我哋而家過咗嚟呢邊，咁轉咗入嚟之後咧，呢度咧就係動神坊啦。咁啊睇到咧前面有間好嘢食嘅喎，標緊煙嘅，食客都唔少啊嚇，對面都有人等緊。我哋去醫下個兔仔先。好唔好食真係一眼有得睇嘅，唔使食就知嘅。有啲鋪咧拍烏蠅嘅，有啲鋪咧望到踢晒腳嘅。呢間咧就係醒記拉腸啦，睇下價位先。最平嘅齋腸咧係3蚊雞嘅，比較貴嘅腸咧都係6蚊。咁啊牛腸啊7蚊雞，我哋要翻個肉片腸啦。咁一個負責煮粥嘅，一個就負責拉腸嘅。就算再高效，我都非常之忙碌啊，因為食客太多啦。啱好1點，今日算係客賣得慢嘅，最快11點半就賣晒啲嘢啦。咁賣到原材料冇為止嘅。咁啊排住隊去俾錢，俾完錢再自己拎翻台度食嘅，就冇送餐服務嘅。可能因為比較忙啦，但我見大部分人咧係會嚟點粥嘅喎。一就咁驟眼睇落去嚟咧，呢度嘅腸粉暫時係3間之中咧最厚嘅，但係人咧亦都係最多嘅喎。睇佢係咪味道超越咗佢嘅出品？咁啊睇下佢味道咧係咪真係對得住咁多客人啦？算唔算話好均勻嘅？滑其實都還可以嘅，雖然唔係話3間之中最滑嘅，不過肉眼可見咧，佢真係純米漿嘅喎，因為有氣孔啊，呢個就真係唔使食都知啦。食落咧確實係有米味嘅，就衰在於厚薄有啲唔係好均勻咯，睇一啲薄嘅，一啲厚嘅。呢點咧就有啲可惜，豉油嘅話都還可以啦，總體係 OK 嘅，乜價錢嚟講都唔貴，都算抵食嘅。咁我哋試埋個肉啦，話晒肉腸嚟㗎嘛。最大嘅優點就係真係純米漿，食得出有米味嘅，受歡迎係真係受歡迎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共咧食咗3間拉腸鋪嘅，我覺得第一咧毫無疑問嘅咧就係李記石磨啦，米香夠啊，豉油都可以，價錢都唔貴。咁而第二咧就係合眾腸粉店，因為性價比好高啊，6蚊雞肉腸送埋碗白粥俾你啦。咁最後嘅咧就只能係醒記啦，真心有啲唔係好推薦咯。咁食完醒記咧行冇幾遠咧就係呢個動神坊32號啦，寫住輪圓嘅。咁佢外立面咧係一個4柱3門嘅牌坊嚟嘅，整體咧係紅牆。咁睇得到後邊都仲有一座紅色嘅小洋樓嘅，不過而家咧係緊閉大門入唔到去睇㗎。輪圓所在嘅呢度咧叫動神坊。根據成化廣州府志記載咧，動神坊舊傳有流動神者立化，坊人見廟指煙，原之正淫人為於火。咁而家講古佬咧，顏志圖老師咧都講過呢一段野史嘅，就係話劉棟臣咧原名劉董臣，因為父母咧認為佢未出世啊，就董臣耳啊。劉董臣咧以前咧就住喺呢條巷度噶啦。咁嗰時咧，佢就經常施醫贈藥啦，所以好受市民愛戴嘅。咁市民咧就覺得個動字咧更加文雅，所以就將佢住嘅地方咧稱之為動神坊啦。以前咧喺呢條巷度咧仲有間小學嘅，咁嗰時咧係叫動神坊小學，不過而家咧就冇咗啦。唔知有冇觀眾曾經喺度就讀過？而家轉入嚟呢度咧，有另一處好出名嘅文物啊！佢叫做樂巷會館啊，位於呢個動神坊小魚里14號嘅。佢最初期咧係敬善堂，已經有成200年歷史㗎啦。兩邊咧就刻咗一幅對聯嘅，仲睇得好清楚。歌頌皇仁之音可定啊，親逢盛世雅運堪聯啊。對聯上下咧都刻咗呢啲蝙蝠圖案嘅。門口外邊咧仲有嚿石碑寫住咧，
過而家咧就有啲遮擋啦，因為種咗好多花花草草喺度。咁佢其實睇真啲咧寫嘅咧係敬善堂產業啊，永不點不賣啊。咁啊，而家呢個大宅咧係成為咗租住嘅地方嚟嘅。咁講起敬善堂咧，我哋上一期視頻啊都有拍到嘅，就係河溪三月嗰度咧，地底嗰塊麻石咧刻住敬善堂稅界嗰塊咧，唔知有冇觀眾仲記得咧？咁敬善堂咧係喺廣州清代時期嘅善堂之一。當時大部分嘅善堂咧都係由西關嘅商人啊同埋鄉紳一齊辦嘅。而鄂巷會館咧係嘉慶年間咧兩廣總督啊建議當地嘅鄉紳起嘅，係用嚟俾紅船子弟落腳嘅地方。大家知唔知咩係紅船子弟咧？清朝嗰時咧，因為粵劇藝人會坐船啊，沿住珠江河演出，而佢哋搭乘嘅船身咧係會塗成紅色嘅，所以咧就叫做紅船子弟。而戲班咧就會稱之為紅船班啦。好啦，而家逛完咗洞神坊，我哋出翻去龍津東路道先。喺沿途好多呢啲西關大屋啊，全部都係用趟籠門三件套㗎，吊腳扇門啦、趟籠加對厚實嘅大木門，起到咗呢個遮光啦，又可以防盜嘅功能嘅。呢度咧唔單止有呢個成148年歷史嘅榮華樓啦，仲有一間好早期由冰室轉做飯店嘅老菜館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到時發展得好繁榮啦，分店開到周街都係。咁佢咧就係向群飯店啦。咁呢間咧係總店嚟嘅，最初期做冰室，後嚟咧就轉咗做粵菜，招牌咧就係葱油雞。咁最正宗嘅白切雞骨頭都會見紅啊嘛！如果觀眾覺得太生嘅話咧，咁就可以過嚟試一試向群嘅葱油雞啦。都算係全熟嘅雞入邊排前幾㗎啦。搭邊度啊？搭邊度？非常之受歡迎啦！今日工作有喎，全部都係街坊老人家食客為主啊。咁啊，行冇幾遠啦，有另外一間都好老啦。之前都介紹過嘅，不過嗰陣時就冇食，今次啊過嚟食埋佢先。反正掃街狂食啊嘛，佢咧就五斬記啦，位於呢個龍津東路871號嘅。最出名嘅咧就鹹煎餅。唔該，俾個鹹煎餅啦。請出示付款碼。客如您到賬，請您使用。鹹煎餅咧就5蚊個，咁啊整好咗喺度，拎走又得，投食又得，咁啊膠袋裝嘅。鹹煎餅咧就咁啊巴掌大細，咁上面都係落咗芝麻嘅，炸到非常之脆嘅樣。我哋開餐啦。都好香脆嘅，不過始終咧肇慶收到嗰個價咧係有俾個質量嘅，嗰種會脆好多，呢種就普通鹹煎餅質量咯，咁啊味道係鹹嘅，平時其實啦，更加適合送粥嘅，好受歡迎㗎，人人都點翻碗粥嘅，再嚟一個鹹煎餅，因為呢個及第粥咧就好出名嘅。咁行到呢條路嘅盡頭咧，左邊就有間曾經好出名嘅飯店啦。不過而家咧係改咗名嘅，有個仔經營。嗱，而家整緊路啊，就兜到過嚟對面啦，就睇到啦。咁佢咧係華哥私廚，其實原本咧就係聚瓊樓嚟嘅，出名嘅咧係聚瓊雞，都係榮登個位之連推薦餐廳嘅。咁啊轉翻嚟呢度咧，繼續沿住呢個龍津東路咧往前行少少，過翻馬路啊！哇！呢邊生活氣息真係好濃厚啊！賣鐘錶、做家私、衫褲鞋襪。成條街咧都同政治冇咩關係嘅 coffee shop 都唔見一間啦，就係原原本本嘅老廣味啊！咁行到呢個社區咧，呢度轉入去咧，門口一掛住啦，就見到啦六浦街廚。之前咧就喺度食過起片桑拿雞嘅，咁啊至今都仲係覺得桑拿雞嘅話，佢真係第一名啊！咁今日視頻咧就到此為止啦，飲爆食獎又一啦！中意我視頻嘅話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讚啦，分享俾朋友仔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